Hello，歡迎到戀意廚房。今日嘅推介係椰菜沙律，容易整，好食。Let's begin。Hello，歡迎嚟到戀意廚房，又係我大叔。嗱，今日要整呢個呢，純粹係我個人想食，咁啊，梗係要同你哋分享啦。咁啊，煮西餐呢，好多時有啲配菜啦。咁我又講過焗薯啊、粟米啊。咁嗱，你如果未睇過嗰啲片嘅呢，連結喺右上角。咁但係咧，喂，除咗呢啲，仲有冇其他嗱？我平時就好中意食一個炸雞連鎖店入面一個沙律。咁啊，甜甜地，咁但係冇理由就咁去買㗎。你話喂，幾方便都好啊。我冇嚟入去，我唔買佢嘅雞，唔該，淨係俾個沙律我咁噶。同埋就咁食嗰個沙律又唔知點，但係我又唔想食炸雞，我又今日未必係真係想整一個好豪華好嘅西餐，或者我今日未必係真係煎牛排，我想整個意粉，整個沙律。咁個沙律難唔難整？好容易整，你冇攪拌機可能煩少少，因為你知佢咁如果你有攪拌機嘅話，簡直係快。你只要知道嗰個調味料，跟住你落個菜同埋個紅蘿蔔，搞掂。有好多個版本㗎，有啲要雪24小時。我呢個版本呢，都係想你雪嘅，即係雪凍食呢係好食啲嘅。咁但係你話使唔使規定要幾耐呢？唔需要。你話你晏晝煮一煮3-4個鐘頭之後攞出嚟咧，其實 OK 噶啦。所以呢個係簡單版。咁嗱係似唔似咧？嗱，我個人咧就覺得似我哋美國呢邊。咁我唔知香港或者其他地方會係有冇分別，但係應該都係雷同啦，因為佢其實材料唔難，所以我唔覺得佢會喺唔同國家要好難，除非嗰個國家有啲材料唔落得，咁佢要改之外。咁應該就冇乜問題。究竟點樣整呢？嗱，喺我講之前，阻你5秒鐘時間。嗱，如果你睇我頻道你仲未訂閱嘅話，麻煩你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掣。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嗱，而家等我哋即刻嚟睇下，究竟呢個平時如果嗌炸雞好多時都會嗌嘅沙律，究竟點樣整 ？Let's begin。嗱，蘿蔔咧，去刨皮之後咧，就要印乾佢，因為你之前會洗一洗先刨皮嘅，咁盡量咧呢個菜咧就唔可以有多餘嘅水分嚇，咁所以咧就要印乾佢。咁如果你用攪拌機咧，你就可以切一嚿嚿；如果唔係就切絲啊。其實你問我咧，就一般嚟講咧，就用手切絲咧食落去咧個口感咧就好啲嘅，咁佢就會好似你喺炸雞連鎖店度買嗰個咧就一模一樣噶啦。嗱，椰菜咧我就要半個，咁因為咧唔可以洗咗因為濕啊，你好難整翻乾佢嘅，因為你真係全部乾，所以咧就會搣咗頭1-2塊，咁咧就會乾淨好多啦。因為椰菜咧中間嗰啲通常都唔會話有污糟。嗱，跟住就切咗個心好硬嘅，食唔到。嗱，我咧就會切1/4個，就擺落攪拌機攪咗先嘅，因為咧半個太多嚇。咁同埋咧就唔好話擺落攪拌機撳一個掣咁樣攪，你咁樣攪咧就會出汁，同埋真係好碎。嗱，通常咧就係逐下撳，咁撳到你要嗰個程度就好啦。或者你可以去刨，因為呢啲機咧有啲咧功能係可以將佢變成絲嘅啫。就唔係攪碎，但係我今日咧，因為我個配菜咧要佢咧就係變到好碎，所以咧我今次示範咧就搞到比較碎啲。但係一般嚟講咧，應該就切絲嘅，即係菜絲沙律嚇。咁你就知係邊一間嗰個味道啦嚇。有個老公公喺度嘅嗰個炸雞店啦，因為我唔費事講佢個名啦嚇。咁就因為呢個真係抄嘅啫，純粹係因為佢哋本身都有擺佢哋入面有咩成分嘅喺美國呢邊。咁其實我哋睇咧，自己去試幾次嗰個落幾多嗰個份量咧，就好容易就做到出嚟。所以唔係話咩話好特別啊，或者話我好犀利，完全唔係嚇。好多美國人都識整㗎
不過咧就唐人就比較少啲咁就即係中意食，但係咧就少啲會自己整呢樣嘢。咁我就同大家分享嗱，個洋葱咧係好奇怪嘅，佢咧如果你唔落呢度個少少咧洋葱咧，成個味咧就唔似嘅。咁所以咧就一定要落呢2湯匙嘅洋葱蓉啊，你一定要剁到佢變蓉，係好細好幼嘅。呢個咧就算你係嗰個椰菜同蘿蔔切絲咧，呢一個都要變蓉，因為呢個係撈落個汁度嘅，唔係話俾你就咁食嘅。佢係一定要有啲少少喺入面咧，嗰個汁嗰個味咧先會好似嘅。咁所以咧我就切到佢好細，跟住個醬咧就係沙律醬啦，1杯啦，跟住就加因為我呢個咧係簡易版，咁所以咧就會落呢個咧係蘋果醋。咁咧正式版咧就用白醋啊，跟住仲要奶啊，仲要好多嘢，嗰個咧就太麻煩。所以咧一般嚟講咧，我想整咧呢個咧10分鐘整完嘅菜咧，我就通常就用簡易版就算啦。糖就自己較啦。你想甜啲咧落多啲但係咧如果最接近佢嗰個口味咧，其實就係我俾你呢個食譜但係有啲人中意咧，話甜啲或者中意酸少少就少啲糖。咁呢個隨你記住呢一個餸咧，因為嗰個菜嗰啲冇煮過，本身椰菜咧，如果你唔煮佢硬嘅，所以咧你一定要用呢個醋咧浸一浸佢，最少浸3-4個鐘啦。所以咧就擺落雪櫃雪。呢個其中一個原因咧，就係點解要雪咁耐或者咩？唔係話要雪凍佢，最緊要係整腍嗰個菜如果你個菜唔腍咧，好硬咬唔到嘅。有陣時啲椰菜中間近心嗰邊嗰啲所以咧就要浸。甜到一樣啦，自己落最近後尾呢度啲少少洋葱蓉咧好緊要攪勻佢之後咧，就將嗰個頭先你切好嘅椰菜絲、蘿蔔絲或者係用攪拌機整好嘅，就撈落呢個醬度，跟住咧就冚保鮮紙擺落個雪櫃3-4個鐘啦最少但係就呢個咧就唔需要話咩雪24小時以上，就唔需要咁耐。你話有咩唔同？因為另外嗰個版咧要即係複雜嗰個咧就又要奶又要其他嘢咧，佢一定要耐時間嗰啲菜先腍。但係呢度咧，因為我落蘋果醋，所以咧就會啲菜咧會容易啲腍，咁就會咧快啲好食。其實咧出嚟嘅味道係好似嘅複雜版同呢個簡易版，所以咧我就即係同大家分享就梗係簡易版啦。其實就係咁簡單啦。如果我整到，你哋一定整到啦。因為咧我呢個配菜咧之後咧係會用個雪糕嗰個筆去筆一球球咁擺喺個配菜側邊嘅，所以我就整到咁碎。但係如果你話平時你中意一杯杯咁食或者係當沙律食咧，就最好切絲就係咁樣。如果你中意我 video 嘅話，記得俾個 like 我，訂閱我頻道，撳個鐘仔。咁我下次 GS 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希望下次我 GS 嘅時候見到你啦。Thank you，拜拜。